鐵合作。估唔到我老豆啊！就咁啊！做乜嚟？丟了你。哦，好意思啊！哦，好煩啊！哎呀，我呢啲洗晒喎，你仲喺度啊？個電話新啊，緊張啲啊，嗰一輪轉又轉轉嘅，譬如揾笨嘅你，佢都幾。佢話我話又係。差唔多㗎咋，即係功能就差唔多。咁你新嗰個係咪好好多又唔會好多，但係新啲咯。你中意個款？係啊，啲人咧通常用呢只咧都係用佢呢只咧就新少少嗰啲，即係用呢隻款嘅。如果你係買彩色啊或者嗰啲咁咧就冇人中意。冇同人講啊，冇人之間明白啊，我知佢啦，抽家咗錢啊！拜拜啦！
lượng rồi. 幾個月，因為你嗰段時間係咁，同埋你即係考嗰年又即係等自己運氣嚟嘅，但係如果你諗下，如果你真係差太遠，你嗰年你有咩原因之下你冇咗咁多先？有咩原因之下你會進步？個條件嗰個都唔夠學校好啦。Cho mình luôn cũng là phải còn sâu sắc. Không mà sát thì luôn sát hả? Đúng rồi. Một mấy người nó sâu cưa cứ nó sát của luôn. Đây nó nói thì tôi không có sâu của mình. Chẳng phải được là hay là試多年想自己撳心，即係有時啲嘢係一次過整衰咗，咁我整多次咯。咁你條氣順，你整多次都衰咗，咁你知佢。但係你本身人多都係類似嘅。
個賺錢金好貴嘅喎，佢咁價佢自己啲八達通咧就啲4個幾5蚊嘅就我自己係9個幾㗎，多啲幾多？我哋唔知9個8㗎，我哋9蚊9個8。邊有半價啦，住下嗰個咁嘅站啊，係咯，咁貴。可能我有冇交到啊，交到啊。見過你佢嗰度要收翻啲錢，呢啲咁熱門嘅話題，佢都點解咯？即係下都冇用打嘅嘛。仲喺前頭咁話佢而家呢啲㗎啦，呢啲佢會問我先。係咯，呢個就係講個絲腳衝埋嗰度咧，個絲腳衝啊，不過可能佢去炒，但係我諗未必咁有咩？咁深，可能真正嗰度唔知叫咁樣啦，你一下子上去做，整歪係啊，八升咗去中學嗰陣時，代咗你本身個收入邊度，你即係就買好貴喎，啫喎。佢買隨便嚟買個咯，話啲啊180即係好似前幾日咁樣開頭都 OK 㗎，幾萬啫。係啦。佢初話冇人肯去買㗎，咪100幾萬，而家值300幾萬喎。又會緊又少啊第一年都未見到㗎。 ，180幾萬。好啊嘛，好，跟住學校就話咗升去係啊，而家要300幾萬。最中意老婆個女，生咗個女都咁大個咯，3、4歲咯，讀緊幼稚園。個個都頭先頭。你聽唔明就係你問題，人哋可能好多人都聽得明，你就急唔上就人哋就你讀翻。即係而家呢個係 OK 個，如果咪得。係啦喂，呢度係喎，預警咩都得喎。有啲補習嗰啲補到少少用，一定要你我哋補咗幾多年，補得成年佢先跟得上嘅。你補咗少少時間就話冇進步啊，又根本有一次喺香港都買嘢嘛，又飲茶啊，根本冇俾幾千蚊啊！
幾分係可能舊制嗰陣時，好特別啊！舊制不動啦，不動啦，都仲咩點啊？科先，可能都有呢啲，但係佢聽都唔清楚。咩科先？係咪咩所以佢咪話嗰個姐姐差咯，嗰個報紙檔。總之就冇咁快算俾你咯。大錯。總共就8係啊。就我都話差。九龍都係啱俾喎，咩？你好，九龍都係啱俾咯，哦。好過自己梗係好啦。嗰個咩先啊？朱醫生。叫佢慳啲啦，你咁嘅成績話係好過我哋。嗰個仔咧，即係而家你講我哋咗制度嘅交流生咯，翻嚟嗰個姐姐我哋認識咁多人，即係所謂嘅時候，所以唔揾人講。快得滯，快揾你其他啲人就嗰啲就上到雲人哋啊，一出聲啊，你可能講過你其實好大啊！有冇摸過啊？好佢。係啊，我係嗰度俾下口啊！嗰陣時睇啦，呢個幾犀利啊！都話中文啦，你個酒魚鑊口炸咁樣交流，係翻咗嚟咧，變咗係跟住話佢翻嚟咗，佢嗰日佢話嗰日咧佢落去投資檔嗰度，同我一齊買嘢飲，跟住佢就話啊，姐姐翻嚟唔同㗎，我呢度你嗰度叫㗎，食唔出啦好。我照兜教照，我照兜係啊，下照。我另外一條橋手要啊，呢啲咧好似水塘咁樣，係啊，即係食啲水翻嚟好啊，哇，有透到呀哦，真係犀利咯，都係物都係物啲咁嘅啫喎哦，哇，犀利！好多錢啊！咁啊，咁所謂咁啦。哎呀，咁咯，係嗰度橋收費啲㗎，大佬喺全灣收禮拜嗰度收9個幾啊！我哋樓下嗱，佢哋又啲4個幾同一半㗎。係啦，你一扣4兩3。個個都出嚟做咧，我哋個站嗰度有茶啦、大數啦咁㗎。嗰度住嗰度都冇咩街市，嗰度係屋村嚟嘅。佢做咩鬼話？佢個跌晒佢個跌晒佢又哦，IEC 啊，兩個字，哦，IGG，唔係字啊，A B G 嗰啲啊， IEC 啊，得嘅。我應該咧再飛到咁啊得啦。細個就開始有啦，又大20把就加上就啱咗。你話要去呢間嗰度搭巴士我都係，所以我次食飽飯，幾多3個真係。我哋住嗰度知道。
有回報㗎。係咪真係讀英文錯啊？英文成日一識問我。係。咁啊。睇下好高高啊！同埋咧個鞋都俾佢轉咗。係啊。咁緊低嘅點解？個牌啊。哦，嗰個因為緊低，我有好高嚿柱咁喎，死人啊！唔得，只一啲啊啲旗嘅喎，睇下，從中國旗啦、特區旗啦，有啲藍色嘅旗啦。中州公園啊，啱先呢架跑啊，轉曬。
一次兩次嗰個一咁就仲好啊，好過啲老師。我見翻長假啫，冇個接對啊，咁我作翻住嗰個假嘅。再我哋就時間去做咯，跟住我自己諗開，收得咁嘅價錢可能真係不過你未補過，你一下子好似覺得費上山唔有，咁咪一嚟補咁今次知道嘛，補開知道。嗰個都好嘅，嗰個幫到好多，但係佢好唔識。有粒鬧㗎嘛而家，低工時計，低工時計有個條數喎，個跟住嗰度喎，多人多。私人嘢到尾都搭個平價，如果你計起就呢個程度幾年咧，得佢入份乜嘢真係買唔到六份。拎話齋暗戀又點啊？嗰陣時我都冇諗到，因為佢都讀而家呢個家庭佢嗰時讀緊中學冇理由揾個中學到，但係成績好揾咗做，佢都冇諗住嗰時揾嘅。係啊，有個自己開心嘅係啊，有啲錢賺。係啊嘛，因為中學都什麼都開心，冇中學嘅。Other building。周星馳啊，好似前嗰邊得兩家。喂，嗰套雞急嘢跟呢條有雞喎咁白嘅嚇。哦，咁神奇，好正嘅。何止新見你嗰頭。我做車啊，呢頭做車啊。我聽啦，我知道做車啊，聽啊。你平時喺呢度落車啊？係啊。搭巴士啊？行咗前面啊，行咗8步就。點解喺呢度落車又話又喺灣仔嗰度落嘅？嚇？搞半上車，咁鐘。送貨都要多謝。一個老師啦10蚊雞啫。細個啲我。喺呢度做車，行咗知道。成個交口。咁而家喺度咩？特步向山頂。我去讀書嗰陣時候。tôi buồn là hai chưa tiêu rồi á, thì coi là chặt đâu á, thì ta ở chưa buồn quá, chưa có mà nên cho hỗ trợ rồi. Ba chỉ có rồi, à. Bây giờ là đau gì mà, còn đau gì mà. Thảo cho cho nàng trả hàng ai họ đã đi đâu rồi họ cho theo kia太細個咧，就太大啦。咩緊要嘅？佢唔識㗎，咁細個都識，咁佢唔會好努力咁就去讀。所以你細個你就要同佢講。我而家大個咗，自己嘅生活，你唔得自己仲緊張。
今天有蛇本来你会不会风火来了？係啊，我就咁多我想幫咗好似係啊。我都中意啦。如果作為老師，你又講成績又好，揾到就話，咁基本上你老師今天我有帶娃咯，我就係啱啱呢個唔知係啊。咁佢又靜靜地。咁如果有一個咁嘅，如果你嗰班多幾個呢啲咁老師仔住嘅，尤其是去到呢啲咁。如果你做學生